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又係長頸鹿哥哥同大家講故事嘅時間啦。今日嘅故事係馬桶一點都不可怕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自己幾時可以自己一個去廁所呢？你去嗰陣又驚唔驚呢？今日我哋就同主角一齊冒險啦！如果大家想聽更多童話故事嘅分享，咁就記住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同埋撳埋隔離嘅小鈴鐺啦。馬桶又大又深，好得人驚啊！媽媽，陪我去廁所啦。馬桶入邊可能會轉出大鯊魚㗎，但係媽媽話佢喺度忙住種花。媽媽就話啦，放心啦，鯊魚嘅肚又肥又大，馬桶嘅蓋會卡住佢㗎。媽媽，陪我去廁所啦。萬一有章魚咬我個 pat pat 呢？但係媽媽話佢喺度忙住刮西瓜。媽媽就話唔使驚，你一嗌救命，媽媽就去扣住佢。去，媽媽陪我去廁所啦，我驚河馬向我吐口水啊！但係媽媽話佢忙住沖茶。媽媽話河馬咁冇禮貌，媽媽會攞走佢嘅小紅花。媽媽陪我去廁所啦，但係媽媽忙住幫架車洗刷刷啊！我只好自己去廁所啦。時間過咗1分鐘、2分鐘，冇大鯊魚、章魚同埋肥河馬，就算撳咗抽水馬桶嘩啦啦，都冇捲走嗰啲大浴缸、紅孔拖鞋同埋布娃娃。媽媽，馬桶一啲都唔可怕，我再唔驚自己去廁所啦。各位小朋友啊，聽完呢個故事之後，你仲記唔記得你自己有冇試過獨自一個克服困難呢？好似主角咁克服咗自己去廁所嘅挑戰呢？不妨同你嘅屋企人同埋身邊嘅朋友仔分享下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